喂，hello，大家好，又係我阿坡啊，歡迎收聽阿坡有嘢講嘅節目。好啦，嗱，繼續講一講咧呢個河馬同埋坎伯嘅呢件事啊。咁啊，坎伯就已經仙遊咗啦。咁之後嗱，已經係收到消息啦，呢一隻咁嘅陳西咧就話唔會處理坎伯嘅身後事啊。咁啊，另外陸大狀啊同埋翁靜晶律師咧都係咁講，河馬呢單案咧有機會咧真係被撤控喎。嗱，如果咁樣呢，就真係好唔公平啦！俾佢哋玩咗我哋香港人2年啦。咁啊，你諗下啦，如果萬一真係撤控嘅，咁呢一個河馬咪真係逍遙法外。所以呢，我喺節目入邊呢就會講解入邊呢嗰個情況啊，點解係咪真係可以撤控呢？咁啊，究竟如果要撤控係應該點樣嘅方式去做呢？嗱，咁啊，你聽入邊嘅節目內容呢，我入邊呢就會講解㗎啦。另外，所謂可伯嘅一啲遺產呢，嗱咁啊，仍然坊間都喺度講緊啊，450萬，咦，究竟係咪真係可以攞得翻啊？咁呢隻河馬係咪真係可以分到啲遺產啊？但係好奇怪喎，呢啲咁嘅450萬一早已經俾佢細女呢，就已經係攞咗出嚟㗎啦嘛。嗱，因為尋日嗰輯呢，咁啊，我已經係講咗啦，就話睇翻呢個《星島日報》呢，就係話。佢啲仔女呢，就係有去睇下坎伯嘅，咁即係臨終前呢，有見最後一面喎。咦，咁但係呢，坊間啊有個問題就係話，好似呢一個消息冇人證實到係真定係假喎。但係呢，某一啲嘅同阿可伯3000比較相熟嘅一啲 YouTuber 啦，就係話係冇嘅。咁其實而家呢一樣嘢，佢啲仔女有冇去過睇下坎伯呢？嗱，呢樣嘢又係成一個謎啊！無論頭先講嗰啲嘢咧係點樣都好啦，咁跟住落嚟咧就會做一咧咁拆解噶啦。好啦，開始之前麻煩大家俾個 like 支持下，免費訂閱，你哋嘅訂閱咧就係最大嘅支持嘅，同埋你哋嘅 like 啊都係一樣係好大嘅支持嚟噶。咁啊，介紹俾你哋朋友聽啦，同埋留言啦，唔該晒你哋。嗱，呢隻陳西咧就真係衰到冇人有啦。嗱，呢個人呢，就真係呢，未同阿坎伯係離婚噶嘛，咁啊仍然係呢一個合法嘅妻子嚟噶。嗱，呢啲咁嘅身後事呢，一定就係阿陳西去處理嘅。嗱，條友仔呢，就係衰到咁樣呢，就係已經係確認咗啦，就係話唔會處理呢啲身後事噶啦。嗱，咁其實呢，確認之前呢，咁社署呢都揾咗叫做阿坎伯嘅家屬啦，即係揾阿陳西。嗱，真係衰到冇人有啊，又 P 機啦，又真係，唉，真係衰到咧，真係唔識講啊！咁啊，而家咧就由阿3000去處理啦，再加埋一個慈善機構一齊幫手處理啦。我聽翻就係東華三院嘅，即係呢一個咁嘅身後事，無論由呢一個醫院直去呢一個火葬場又好，即係唔會有呢一個叫做殯儀嘅嘅點啊，喺即係叫殯儀館度設靈噶啦。咁起碼都叫做咧可以完整咁樣做咗呢一個咁嘅呢個程序啦。咁之後火化完之後就揾個地方上位啦。咁啊希望就係即係咁樣去做啦。咁啊要睇下佢哋東華三院究竟個 budget 幾多啦。咁啊如果嗰個 budget 係夠嘅咧，咁啊就好似我頭先咁講啦，即係會完咗之後就有個位就係上骨灰啦。咁啊，如果冇嘅話，就可能同我之前講一樣，就係用一個最環保嘅方法，就係譬如一啲綠色殯葬嘅服務啊，咁啊喺呢一啲花園度灑咗啲骨灰啦。咁啊要睇睇阿3000同呢個東華三院呢，佢哋點樣協調啦。所以呢，阿坎伯同河馬呢件事呢，其實反映到一樣嘢，尤其是呢講真呢30-40年啦，即係中港婚姻啊呢個問題啊。咁啊，其實都睇到好多噶啦，即係有啲內地女子啦嫁咗落嚟香港呢，咁啊真係其實呢，唔係真正係相夫教子嘅。講真係有啲呢，嗱有啲啊真係生咗細路仔呢，有啲啊真係唔理嘅，根本呢就一心呢就落嚟香港之後呢，就係會同嗰個男人離婚嘅。咁而家呢一個呢，阿陳西呢個 case 呢，只係貪啊可伯呢諗住佢有錢，有450萬，咁啊諗住可以分到一筆，咁啊但係講真啦。就算阿坎伯又冇450萬呢，咁啊首先即係呢一個咁嘅陳西呢個女人呢，佢個心態呢同阿坎伯喺埋一齊呢，其實都係為咗錢嘅啫。你要都係真愛咩？知道佢冇錢之後呢，係咁啊俾佢食啲痛風餐啊，咁啊唔毒嘅嘢唔食啊，啊調翻轉晒
即係夏天係食羊腩煲啊，冬天係食雪條啊、生冷嘢啊，搞到佢身體壞晒啊！即係講真啦，咁樣食法呢，一個後生仔啊，講真嗱，十零廿歲可能叫做唔好，即係唔係話得唔得啊？我諗十零廿歲都唔得啊，頂唔順啊！即係你去到中年嘅40-50歲，一樣都係頂唔到啊！首先一樣嘢呢，男人嗰個體質呢同女人又唔同啊！真係呢，唔可以夏天食一啲咁嘅燥熱嘢啊，即係咁滋補嘅嘢㗎。即係等於嗱，夏天你係唔應該食一啲咩黨參啊、高麗參啊，等於呢啲啫嘛。男人你食呢啲唔同㗎，大佬你女人如果係即係譬如生完小朋友啦，過咗嗰個即係嗰啲惡露完全冇晒啦。咁啊，佢要進補嘅，食咩當歸、黨參、高麗參呢？嗱，呢啲呢，女性如果係生完小朋友呢，就算夏天呢都可以受到喎，因為男性同女性嘅體質呢係唔同噶嘛。咁呢一個河馬呢，就真係將阿可伯呢，哇，明明呢個體質可能叫做唔差唔好啦，即係唔會話差到好似即係臨去之前咁樣啦，係咁谷佢呢，谷到佢個身體呢壞晒。即係你諗下，所以呢一個咁嘅陳西呢個女人呢，就一心呢，就係諗住要為咗錢，冇錢啦，咁啊之後係咁毒害啊、慘白啊，搞到佢呢，就算冇病都變有病啊，所以身體而家呢啲咁嘅癌細胞，都唔知係咪真係呢？即係同佢喺埋一齊嗰段時間啊，成日都係咁俾佢食一啲對身體冇益嘅嘢啊，真係可憐啊！呢個慘白，即係臨去呢都去得咁樣咁辛苦啊！咁就而家咧又要講一講呢個陳西嘅案件啊！嗱，聽翻呢個陸大壯同埋翁靜晶律師講咧，就係話：咦，河馬呢單嘢真係有機會撤控喎！嗱，如果真係咁樣咧，就真係我哋香港人咧，就好多人都點講啊？嗱，淨係可以講一個字：憤怒，即係覺得好唔公平啦，又憤怒啦！大佬你咁樣去叫做傷啊慘白，傷到人哋即係永久傷殘嘅。打到人哋咁樣嘅，你叫做可以撤控嘅。喂，咁以後嗰啲案件啊，亦都係咁樣嘅情況。喂，好多都可以撤控。喂，你有一單係咁樣可以撤控嘅，跟住落嚟有好多案件都會係咁樣跟住咁做咯。嗱，雖然咁講，阿慘白呢就係叫做一個叫關鍵嘅證人啦。一個關鍵嘅證人呢已經係先遊咗啦，係咪就真係可以將呢個案件呢叫做撤控呢？嗱，譬如咁講啦。呢一個慘白先遊咗，坊間又先遊埋，鄰居又先遊埋，咁樣係咪已經係唔需要去控告河馬？咁之前嗰啲咁嘅驗傷報告啊、環境證供啊、CCTV 啊、落嘅口供啊，喂，其實嗰啲全部都有法律效用啊嘛，已經係進入咗呢個司法程序噶嘛，就係咁樣咁簡單就會取消。嗱，呢樣嘢咧值得商榷啊！咁嗱，雖然咧我就唔係呢一個法律界人士，亦都冇呢一方面嘅專業知識啊。咁但係以一個普通市民咁樣去聽呢件事咧，喂，如果就係咁樣，因為阿慘白去咗啦，就可以撤控嘅，真係好唔公平啊！同埋應該咁講，係咪要撤控咧？應該係由呢一個律政司 DOJ 嗰邊去決定啊！嗱，就算你係大狀，你係律師，你有專業嘅知識，你係可以講呢樣嘢，但係唔係由你去決定話係咪真係可以撤控。首先，律政嗰邊即係 DOJ，佢哋係會去確定呢究竟係咪可以撤控嘅。嗱，首先一樣嘢，我哋唔好咁快即係落一個定斷先啦，係咪先？嗱，呢一個律政 DOJ，我哋等佢出一個答覆啦，好唔好？嗱，應該而家呢一個程序呢，應該實有一啲程序做緊㗎啊，即係律政嗰邊。究竟而家慘白去咗啦，律政嗰邊係咪認為呢一單案件呢係會需要即係叫取消呢、撤控呢？嗱，咁啊，我哋俾啲時間啦，等一等呢一個律政嗰邊呢，就會有一個消息出嚟㗎啦。嗱，雖然就係話慘白呢單嘢呢，同阿河馬係叫做拆開咗嚟審啦，咁但我 check 翻呢一個即係律政嗰邊嘅呢一個法庭日誌啦。咦，其實佢哋大家個檔案編號係一樣嘅喎。嗱，我 check 過冇理由錯㗎。咁如果有網友 check 咗嘅，嗱，如果真係嗱，如果譬如真係我錯嘅，嗱，即係麻煩啲網友咧就留言講翻係咪真係唔同嘅呢個檔案編號啊？嗱，咁頭先我真係錄音之前咧，我 check 咗一次嘅。
咁啊真係同一樣檔案編號啦。咁嗱，雖然就話係分開咗兩單案去審啦，嗱都講明啦，如果真係分開兩單案嚟審嘅，咁啊已經叫做點講啊？大家有 separate issue， 餡白還餡白咁去判，陳西還陳西咁樣判噶嘛，咁冇理由即係你話隔離呢單案嘅人係同呢一單案件係雖然有關係，佢已經去咗啦，隔離嗰單咧就可以取消，隔離嗰單都未審，係咪先？咁其實已經有晒證據，有晒意圖，有晒一切嘅medical report， 咁已經證明咗呢一個人嘅動機可以由原本19轉17嘅。咁律政嗰方面其實已經有充足嘅證據去起訴呢一個人噶嘛。咁係咪仲要咁容易就係話一個要撤控就撤控呢？係咪先？咁啊首先啦咁講啦，公平啲啦，即係等呢一個律政 DOJ 有冇一個正式嘅公佈出嚟啊？我哋俾少少時間去等一等呢一個消息，即係唔好咁快咧攞一個定論先嚇。嗱，咁啊而家又要講一講呢個450萬嘅遺產啊！嗱，呢個450萬一早就俾阿餡白個細女咧攞咗出嚟噶嘛。咁啊原本呢個450萬咧就每個月咧，即係起碼都有話叫做嗰陣時講下，有2萬幾蚊咁上下㗎。咁講真啦，你2萬幾蚊嘅好夠使啦，以一個老人家嚟講，係咪先？佢又住喺元朗嗰頭，喂咁多嗰啲資，任你點叫都得啦。你每個月2萬幾蚊食又可以食得晒啫。你租個地方住，我當你嗰度有套房嘅。套房即係而家叫劏房啦嚇，6000蚊7000蚊得唔得呢？元朗區我諗應該得啩，係咪先？你又唔係住市區，咁你食你唔好煮咯。有時你落街食下啲咩餐，而家又有啲咩2餸飯3餸飯又平到笑嘅，係咪？食完飯順便走去叫個支，咁你咁樣呢個人生享受幾好。有時去下呢個大坑渠飲罐啤酒。得閒咧去下街市咧就望下女人，咁你呢個日子咪覺得好好咯。嗱，450萬呢，呢一個陳西咧就唔使旨意攞到啊，因為根本就係婚前嘅財產。嗱，婚前財產又係有啲咁講法啦。婚前嘅財產咧其實咧都可以咧列入埋呢一個叫做因為佢哋兩個係正式夫妻咧係可以分嘅。但係首先一樣嘢。呢個戶口呢450萬咧，根本啲錢咧就唔屬於阿餡白噶嘛。咁所以你呢個陳西諗嚟做咩啫？你而家就算揾幾多人去幫你諗嘢又好，又話仍然 keep 住本剪咗角嘅存摺又好，都諗住可以攞翻450萬嘅，你就幻想嘅。嗱，因為之前咧上年某段時間咧，呢一個陳西咧話試過去揾啲古惑仔去諗住同佢啲仔女收數噶嘛，傻啦！呢啲咁嘅古惑仔咧，即係有好多係啲收數公司咧，即係同嗰啲即係叫做大耳窿啊，所謂以前叫大耳窿啦，即係財仔啦，即係有一啲關係嘅，都係嗰班人嘅啫。人哋又唔會同你做呢啲嘢嘅。講真，首先我上年嘅節目都講咗啦，呢一個450萬。嗱，銀行存摺個名咧係寫呢個餡白同埋佢個細女個名噶嘛，又唔係有你個陳西個名，有你陳西個名嘅，咁起碼都叫做為人哋古惑仔見到你銀行簿嗰度係你個名嘅，之後有人提取。嗱，呢個問題喺度啦，提取出嚟嗰450萬邊個提取啊？有冇嘢證明到係真係佢細女提取啊？如果冇嘢證明到嘅，你古惑仔點樣幫你做咧？係咪先？你要一張白紙黑字證明咗一樣嘢係佢細女提取噶嘛？咁另外你要知道啦，阿餡白佢個大仔都係做呢啲紀律部隊噶嘛。咁你個戇居嘅，你人哋個仔做紀律部隊呢啲，喂都有好多啲呢啲咁嘅窿路啦。你諗住你個陳西可以用呢一套咧去追翻啲錢？人哋個仔雖然話佢就係紀律部隊，喂人哋係白啫。咁黑嗰啲唔多唔少都識啲噶嘛，你要搞人哋，人哋都可以搞你噶咋，你唔好咁傻啦呢個陳西。所以咧呢450萬咧，你係唔好諗住一半可以分到甚至乎你係1毫子都攞唔到戇居你個陳西，唔好諗咁多嘢啦。嗱，咁我琴日嗰集咧就講咗話餡白嗰啲屋企人啦，喺佢臨終之前咧都有去醫院見餡白嘅。
嗱，我就係聽翻有台講咧，就好似話佢啲仔女咧係冇去見阿鹹伯嘅喎，咁亦都3000，亦都冇確認到呢樣嘢。嗱，咁嗱報章咧就係咁寫，就係話佢啲仔女咧喺佢臨終之前咧係有去嘅。嗱，咁啊，即係兩樣嘢啦，報章還報章啦，我哋網上嘅 YouTuber 嘅消息，即係你知啦，咁啊有一個網台啊同阿3000同埋阿鹹伯咧就比較熟絡噶嘛，咁啊應該嗰邊嘅消息咧，我相信咧就比較係即係準確即係同報紙咧嗰邊有啲出入啦。嗱，有時報紙嘅嘢咧唔係話佢哋錯，咁啊有時報道出嚟嘅嘢咧，可能叫做交功課啦。咁啊，係咪真係去咗見鹹伯咧？就真係一個問號啊！咁啊，其實有冇都唔緊要啦。咁啊，其實咧事實咧就係阿鹹伯已經係去咗啦，就係咁簡單。呢隻咁嘅蠢西咧，亦都咧不守婦道啦，亦都唔會處理佢嘅身後事啦。咁啊，即係喺阿鹹伯喺埋一齊嗰陣時，都已經係叫做同呢啲咁嘅咩鬼鼠平啊！咩阿門啊，仲有其他嗰啲咧就係搞埋一堆啊！即係簡單啲講一句啦，不守婦道咯嚇，係咪真係有出軌咧就唔知啦。嗱，總之咧，自從上年5月30號咧，兩個人就係話打鬥啦，之後先至又話要離婚啦。咁但係嗱一直咧咁啊，就算去到今年嘅年頭啊，都係咁講嘅。就算話咩去咩家事法庭，其實使好少錢嘅啫，都冇錢去喎。咁即係其實由今年年頭咧都未搞㗎，因為嗱首先要分居1年啊嘛。咁啊由當5月30號去到今年嘅5月30號，其實一啲動作都未搞㗎喎。嗱，我當你分居已經早1年啦，但係首先你個法律程序咧，你起碼要即係入咗字先，之後真真正分居1年之後先至可以叫做話踏入呢一個離婚嘅程序啊！咁而家呢一刻嚟講咧，佢哋乜嘢都未做嘅。咁呢一隻蠢西咧，仍然係阿鹹伯嘅合法妻子嚟嘅。咁所以咁講啦，呢隻蠢西你話係咪不守婦道咧？咁啊絕對係100%係嘅。嗱，咁當年咧訪問鹹伯同埋河馬嗰個東張女神梁敏巧啊。咁啊，琴日咧就透過短信咧回覆星島頭條咧，就表示有留意到可伯呢個新聞，希望咧鹹伯咧就可以安息啦。咁採訪嗰陣時咧，都知道佢咧遭遇即係點講啊？其實佢都覺得阿鹹伯咧係非常善良嘅，咁啊亦都係敢愛敢恨嘅人，咁啊希望佢可以安息啦。咁其實頭先都講過啦，呢一個咁嘅 case 咧，都反映到一啲叫做呢啲叫做老人家，佢哋咧早年喪偶，咁之後就一個人咁生活啦，咁啊唔多唔少就一定係會有啲孤單寂寞嘅時刻㗎啦。咁啊又遇上呢啲咁嘅騙子即係阿陳西呢啲啦，尤其是佢哋呢啲係專業點講啊騙婚集團落嚟香港嗰啲啊，咁樣佢哋就專係揾呢啲叫做希望啦。揾到啲有錢啦，即係唔係話即係去到咩幾億啊？即係希望有少少錢啦，即係好似阿鹹伯呢啲咁有450萬，佢哋嘅目的咧都係希望揾呢啲叫做水魚啊，希望過一啲比較理想嘅日子啊，希望幸福少奶奶咁樣啊。咁講真啦，呢啲咁嘅中港婚姻留落嚟嘅問題啊，剩落嚟嘅呢啲咁嘅女士啦，就係好似阿河馬呢啲啦，咁啊就係害緊呢個我哋香港嘅市民啦，即係害緊呢啲香港嘅呢啲單身男士啊，即係鹹伯呢類型啦。咁啊，鹹伯有冇錯咧？嗱，其實亦都有錯嘅。咁啊，對啲仔女唔好啦，講埋晒啲嘢尖酸刻薄啦，又要詛咒佢哋啦。咁啊，再加上俾呢一個蠢西去慫恿洗腦啊，咁之後先搞到咧呢一件事咧越演越烈啊。咁喺過去嘅2年啦。即係有多啦，2年有多啦。咁我哋先至喺度食花生嘅啫。嗱，譬如好似我咁樣，我一直都冇講鹹伯同埋河馬呢個 case 㗎。咁啊，自從係佢哋兩個咧，即係打交啦。咁啊，呢個獵口打交先就咧，即係我先至開始講佢哋嘅啫。咁之前咧，我都係聽佢哋嗰啲嘢，覺得哇呢兩條友喂好煩啊！
為咗個450萬就搞到上東張，其實你哋兩個人究竟係為咗啲乜嘢㗎？咁啊，我感覺就係、你哋多一事不如少一事啦，即係冇諗過咧，佢哋兩個咧就係因為咧上東張而搞到咧可以變咗一個國際大網紅啊！即係唔好話香港啲人識得去啊，真係識聽廣東話嘅人咧，遍佈全球啊，都根本識得佢哋呢兩條友啊，即係餡伯同埋阿陳西啊，佢哋兩個真係咧，真係柒出國際啊！咁啊，佢哋啲醜嘢咧，真係傳到去全世界嘅華人啊，識聽廣東話嘅啊，都知道啊。因為好似譬如我呢個台咁啊，有啲節目啦，入邊有一啲粉絲留言啦，佢哋其實咧都唔喺香港㗎。譬如喺加拿大啊、英國啊，佢哋喺馬來西亞都有㗎。咁亦都有印尼華僑添嘅。咁所以你諗下啦，即係佢哋兩個啲醜事咧，其實如果冇河馬嘅出現咧，基本上呢件事咧就唔會鬧到咁大嘅。嗱，無論點都好啦，我今次呢個節目咧，其實咧就冇辦法可以講晒全部嘅嘢。其實我都好想即係盡量好 detail 咁樣每樣嘢，即係深入分析啊，講到好長嘅。咁但係如果再拖長咧，就我擔心呢個節目咧唔係講緊而家21、23分鐘咁短啊，我驚去到成40分鐘咧，到其時咧反而咧係冇人聽啊！見到咁樣嘅長度，所以點解啦？嗱，今次呢個節目咧就係嚟到嚟呢一度咧就要停啦。咁所以咧好多謝大家啊！如果真係聽到嚟而家呢一刻咧，已經係差唔多就嚟22分鐘噶啦，非常感謝各位嗱。咁啊，今輯嘅節目咧就講到嚟呢一度啦。如果大家中意我呢個節目咧，麻煩大家點讚。咁啊同埋未訂閱嘅朋友咧，就希望你哋多多支持啦，就訂閱啦，訂閱係免費嘅，順便介紹俾你哋朋友聽啦。咁啊留言啦都好重要嘅。咁我哋有新嘅消息咧，就繼續開多一輯嚟講餡伯同埋陳西嗰啲嘢啦。咁啊點都好啦，咁啊餡伯就一路走好啦，咁啊安息啦，咁啊以後都唔使對住呢一個陳西噶啦。不過我聽翻咧，餡伯真係嗰個錄音嘅遺言啊，咁啊真係鬧到呢一個陳西，你就真係衰到冇人有噶啦。總之呢個陳西咧又等報應啦。嗱，呢個報應咧好快到噶，陳西唔好諗住自己會俾人撤控啊！相信咧就由 DOJ 嗰邊去決定啦。坐監，希望你一定會坐噶啦。咁啊講到嚟呢一度咧，今次呢個節目就完結啦。好多謝大家。咁好啦，我哋下次見，拜拜。